條片嘅最後，我會送出一粒1卡嘅鑽石。你想知道點樣成為幸運兒？記得睇到最後啦。Tracy，你身前呢一盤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啲全部都係1卡1萬蚊左右嘅天然 GIA 鑽石。1萬蚊左右會唔會好唔掂㗎？我梗係唔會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要沉浸式帶大家睇下喺我前面呢一批我哋由Sapphire手上直接搶翻嚟嘅性價比之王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喺世界各地進口鑽石，呢一批新貨咧好特別，係一啲係大家喺出邊咧都好少見到，甚至喺官網咧佢哋都唔敢列出嚟嘅顏色。點解唔列呢？因為一對比你就會知道邊個賣得貴。其實1萬蚊左右嘅預算，絕對可以買到啱你嘅鑽石。大家估下，我而家戴緊呢個耳環1卡嘅鑽石究竟係幾多錢呢？ A 係1萬 ，B 咧就3萬，C 咧就係5萬。我俾3秒時間你估下，答案係 A。點解1萬蚊左右就可以買到一粒 M 色？嗱，好多人咧一聽到 M 色就好驚，哇！究竟 M 色係咪好旺㗎？嗱，我攞嚟做耳環或者做頸鏈，其實最緊要都係嗰個火彩，顏色同閃唔閃咧係完全冇關嘅，因為鑽石咧係天然嘅，佢乜嘢色咪乜嘢色咯。最重要都係對得住個價錢，所以喺我前面呢一盤，我哋喺Sapphire度搶翻嚟嘅鑽石，唔係普通店鋪識得賣嘅。但係我睇過粒粒嘅比例咧都非常之好，冇 BGM 啦，冇 Milky， 而且色調係非常之靚。成個訂購流程咧係好簡單，第一步咧我會同大家一齊揀你中意嘅石啦，然之後咧我會教你點樣睇呢一個嘅 GIA 證書。而我哋呢一批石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冇重新出過一個新證，我哋直接咧將個價錢回饋俾顧客。好多時候咧喺出邊咧，如果佢係舊證咧，佢就會重新出過一張今年嘅新證，咁個成本就會加翻喺你嘅身上噶啦。拜拜。同佢講話唔好買，佢都話要買。哇！啱啱咧，我喺度拍緊片，但係咧閂咗個閘，有個客咧，佢喺澳門咧，特登兩公婆揸車過嚟揾我。你唔介意咧，可能收到你少少聲，所以咧我招呼完個客，而家咧再同大家揀款式。我哋有3個嘅款式係非常之適合呢一批1萬蚊左右嘅鑽石。第一款係戒指，咁最經典嘅款咧就係4爪或者6爪，好似咧。我台面呢一盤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已經整好咗喺度俾大家咧嚟到揀嘅，有4爪同埋6爪，亦都有一啲咧，好似呢啲咧就已經鑲嵌咗左邊同右邊鑲咗鑽石。咁通常你嚟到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咧揀好咗你自己揀咗粒鑽石擺落去試上你隻手，等你睇下究竟你自己戴邊一個款式係適合你嘅。而家呢個就係玫瑰金，係啦，呢個咧係M 色啦 ，VS1 1.26卡3個 Nixon 冇形狀嘅，覆睇下，咪咯，佢哋1卡 M 色啊，都要6至7萬蚊啦。我想拍下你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佢做咗男裝戒指，同埋佢做咗玫瑰金嘅色咧，係非常之靚，啲都唔顯黃㗎。係啊，佢個獎，我啱啱入咗幾百粒， M 色嚟㗎真係。好多客咧追住我哋買。終極目標做耳環嘅朋友咧，就一定要睇呢個啦，因為耳環咧最唔怕 M 色。當你戴喺耳仔度咧，好少朋友會控塊面去睇下你對耳環，所以性價比高係最重要嘅。嗱，其實咧做吊墜咧都係同樣道理嘅。當你咧做一個吊墜，戴住咧擺喺你嘅鎖骨位嗰度，配襯你平時着嘅衫，你啲朋友睇起上嚟，哇，覺得粒鑽石好大好靚就已經夠。正常社交距離，你個朋友都唔會控塊面睇你個吊墜啦。所以你揀呢3款，無論係耳環、戒指或者吊墜，都非常之適合我哋呢一盤性價比高嘅鑽石㗎。嗱，揀好咗款，咁梗係要揀鑲嵌嘅工藝啦。今日我就同大家拆解2種最多人用嘅方法。第一種咧就係最熱門嘅爪鑲，大家睇下呢度咧有2個嘅鑲法，就係4爪同6爪，因為99% 訂婚嘅戒指首選咧都係用呢2種嘅鑲嵌方法，因為佢咧用爪嚟到鑲住呢粒鑽石，遮擋得最少，火彩咧就梗係可以完全釋放啦。所以無論你係 M 色或者 K 色，係可以令到粒鑽石睇起嚟咧升咗幾個 grade 嘅。如果你諗住買一批呢一啲嘅石咧，其實我最建議咧大家咧就係揀虎爪微鑲。你咧因為個爪咧非常之細啦，而且咧佢咧係每一個爪咧都鑲住咧係鑽石4個邊。你見到呢度咧一粒鑽石用咗4粒嘅爪，都係虎爪微鑲。咁鑲滿咗之後咧，佢咧嗰個罅咧係最少，
超級咧好睇，而且咧閃爍度非常之高嘅。嗱，無論你揀咗頭先邊一個嘅鑲嵌方法 ，Tracy 咧另外俾一個小貼士你，就係咧如果想 M 色望落去閃啲，我建議咧都係配合18K 白金，因為白金咧先至係 M 色嘅最佳拍檔，加埋爪傷1萬蚊，絕對可以帶出10萬蚊嘅質感。K金同埋竹白嗰啲都唔好買，係啦，你記住咧，世界品牌，全球嘅世界品牌最頂級嗰10個都係用18K 白金，咩金都唔用嘅，即係唔會用嗰啲日本金啊、PT 900啊、950啊、竹白啊、K 白嗰啲。呢個價錢咧喺市場上咧係極罕見嘅。咁有人會問：喂，保唔保值㗎？1萬蚊入手買粒 GIA 1卡嘅鑽石，你已經咧喺入門嘅時候咧慳咗最少6至7成嘅冤枉錢。呢啲咧就係性價比，我哋呢一批嘅貨咧反應係非常之好，超出我嘅預期，所以好多客嚟戴完之後，原來都覺得 M 色都唔係太旺，所以而家咧剩翻唔係好多，我估計咧好快會賣晒。我哋老實講喺市面上咧受歡迎當然係 D 色啦，但係如果實惠咧一定係呢一啲。如果你想戴到全身都係鑽石嘅話，呢一批絕對啱晒你㗎。我今日咧會送出1份大獎，只要你喺留言區留言。點解你想擁有一粒真鑽石？頭先你睇完款式同埋鑲嵌嘅方式咧，你會想點樣訂製呢？嗱，我會親自揀出一個寫得最好、最有心嘅留言，送出1粒鑽石，連埋你訂製嘅款式，無論係戒指啦、耳環咧，定係吊墜，你想4爪或者6爪都可以。你想點樣訂製都得㗎。當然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今一集嘅內容就去到呢度啦。想現場睇下呢批高品質1萬蚊嘅鑽石，落嚟中環威靈頓街地鋪揾我 Tracy 珠寶圓圓。拜拜。